大家好，我係黃奕彤，呢位就係我位哥哥。大家好，我係 Adrian。我就係呢個頻道嘅 YouTuber 啦。咁我就係佢嘅製作人啦。我哋呢個頻道主要係關於遊戲同埋短劇嘅。我哋每個星期日都會更新一條短劇啦，主要係講我哋嘅日常生活同埋我哋嘅所見所聞。至於遊戲呢，我哋就會喺平日度更新嘅。由於我哋仲係一個小朋友，所以如果遇到一啲小問題，請喺留言區度話俾我哋，等我哋可以修改嗰啲小問題，有更大嘅改進。咁都希望為大家帶來更多歡樂啦。咁多謝大家收睇呢條影片。如果大家想支持我哋嘅話，都可以撳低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㗎。拜拜。大家好，我係黃奕彤，呢位就係我位哥哥。大家好，我係 Adrian。我就係呢個頻道嘅 YouTuber 啦。咁我就係佢嘅製作人啦。我哋呢個頻道主要係關於遊戲同埋短劇嘅。我哋每個星期日都會更新一條短劇啦，主要係講我哋嘅日常生活同埋我哋嘅所見所聞。至於遊戲呢，我哋就會喺平日度更新嘅。由於我哋仲係一個小朋友，所以如果遇到一啲小問題，請喺留言區度話俾我哋，等我哋可以修改嗰啲小問題，有更大嘅改進。咁都希望為大家帶來更多歡樂啦。咁多謝大家收睇呢條影片。如果大家想支持我哋嘅話，都可以撳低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㗎。拜拜。大家好，我係黃奕彤，呢位就係我位哥哥。大家好，我係 Adrian。我就係呢個頻道嘅 YouTuber 啦。咁我就係佢嘅製作人啦。我哋呢個頻道主要係關於遊戲同埋短劇嘅。我哋每個星期日都會更新一條短劇啦，主要係講我哋嘅日常生活同埋我哋嘅所見所聞。至於遊戲呢，我哋就會喺平日度更新嘅。由於我哋仲係一個小朋友，所以如果遇到一啲小問題，請喺留言區度話俾我哋，等我哋可以修改嗰啲小問題，有更大嘅改進。咁都希望為大家帶來更多歡樂啦。咁多謝大家收睇呢條影片。如果大家想支持我哋嘅話，都可以撳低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㗎。拜拜。大家好，我係黃奕彤，呢位就係我位哥哥。大家好，我係 Adrian。我就係呢個頻道嘅 YouTuber 啦。咁我就係佢嘅製作人啦。我哋呢個頻道主要係關於遊戲同埋短劇嘅。我哋每個星期日都會更新一條短劇啦，主要係講我哋嘅日常生活同埋我哋嘅所見所聞。至於遊戲呢，我哋就會喺平日度更新嘅。由於我哋仲係一個小朋友，所以如果遇到一啲小問題，請喺留言區度話俾我哋，等我哋可以修改嗰啲小問題，有更大嘅改進。咁都希望為大家帶來更多歡樂啦。咁多謝大家收睇呢條影片。如果大家想支持我哋嘅話，都可以撳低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㗎。拜拜。